主席，我都係財務追討問題啊。因為咧，我哋呢啲社會福利金咧，唔係每一年都去審查佢嗰個資格嘅。咁喺審查之間咧，審查嘅嗰個過程之間咧，我哋發現可能佢3年前已經唔符合嗰個嘅要求啦。咁我哋咧係要去追討翻，有個權力去追討翻呢3年佢發放嗰啲嘅資助噶嘛。咁我想問下，有冇啲數字咧係你哋發出過幾多單咁樣嘅要求，而追討翻嚟嗰個成果有幾多係可以成功追翻啊？唔該。係局長。主席，我應該請關處長去幫手去補充。但係主要咧，我哋會係以風險為本嘅方法咧去睇一啲嘅個案，尤其是咧係當佢有一啲嘅主要嘅資產嘅變化咧，我哋喺有一組人咧專門睇一啲比較一啲高危嘅或者高風險嘅一啲嘅同朋友嘅。咁所以我哋借呢個機會咧去呼籲真係嘅如果啲老友記佢突然中咗筆六合彩或係突然有好多錢嘅話咧，就希望即係主動同我哋申報咧，以免真係會俾社署追翻錢。咁我請社署關處長幫手去補充。關處長。好，多謝主席。咁其實呢一個追溯嘅過程咧，喺我哋即係一路處理嘅個案嘅時候咧，一路都會去做嘅。所以你話有冇一個個數字去完全掌握究竟有幾多咧？咁暫時我哋就冇嘅。不過如果我哋見到佢有多領款項咧，其實正如頭先陳秘書長所講，我哋都會即時去停咗佢嘅綜援，去做一個追溯嘅啟動個追溯嘅機制㗎啦。我補充係咁。發現嗰百分比有幾多單啊？有冇呢啲數字？處長。都唔多，亦都係唔普遍嘅。